記得行埋冇遮冇掩㗎，買睇下佢啦，冇擔，係嘛？冇擔佢對你幾好啊？咁結咗面咪其實行得好近咯，係。我好驚，後尾我好想知啊地方係邊度嚟嘅。後尾咧我睇幻海奇情，早2年睇成，原來嗰個叫油麻地殯儀館喺邊個位置咧？喺廣華醫院隔離。而家都冇啦，各位。而家冇所謂，咁即係話啲人可能冇咁有錢咧，即係窮啦，死咗之後咧就你一個出殯啦，咁可能好平好便宜啦。咁我呢個係我第一次即係對呢個哇，即係接觸死亡嘅恐懼。恐懼啊，好驚啊！因為最慘係咩咧？以前嘅人咧，唔知點解死咗嘅壽衣一定係長衫啊、剝帽啊，即係你好似阿洪金寶拍啲鬼戲咁樣咧，即係變僵屍嗰啲嘛，你驚住？我真係弱軟啊，知唔知？其後咧呢個都加咗好多年之後，我老豆都捉我去送殯嘅，睇人哋啲屍咁。我其實都練唔到我大膽，其實我老豆真係好驚。翻到李鄭安就諗起我老豆，因為老豆係我教練嚟嘅。即係教練啊！細個，因為佢都係好勁噶嘛。佢都係細個鞭打我人，所以我好記得。咁我又講一個故事，就係講佢死咗之後咧，咁大家都好傷心啦。咁你要處理老豆啲遺物噶嘛，咁就好奇怪，即係處理乜嘢都清晒咯喎，但係唯獨一樣嘢就係佢其實有金㗎，有啲黃金。哇！咁有錢㗎？好少啊！好似啲人唔知點樣儲得咁叻，鬼叻嘅，知唔知？咁有啲金條咯，咁我哋嗰期死啦。喂，佢啲遺物裏邊，我哋揾埋成間屋都見唔到。但係你點知佢有金？阿媽講啊嘛。OK。阿媽講嘅點揾唔到啦？咁即係點啊？喂，攞喺人哋手開夾萬都冇。佢一個好小型嘅夾萬都冇。咁啊，我同大佬，算啦，揾唔到咁。咁啊好啦，夜晚咁我就發夢。發夢都要鬧喎，見到佢喎。喺嗰度啊嘛，點解取得咁緊要㗎？嗰地方你唔揾啊？原來喺邊度咧？以前啲米缸咧，嗰啲叫做片塘缸，你知唔知邊度？即係咁高噶嘛，好高嘅。佢將個片塘缸嘅米下邊最底嗰層攝晒落去，全部米遮住你，完全唔會發覺嘅。到第二朝一醒，咁我一醒，我同我講：喂，唔係喎，琴日老豆又鬧我。我發夢3日後死後3日。喂，佢話啲金藏喺嗰度啊，不如你揾下，一手一插去，可以。咁犀利啊！有幾多？10兩，即係等於而家幾多錢？而家3萬幾錢？3萬到啦，3萬咩呀？嗰年代呀，買層樓啦，嗰年代，你真係望到㗎。喂 ，hello，我諗唔到㗎，真係話俾你聽。有人喺度，佢哋只不過聽緊嘢啫，聽緊嘢。我唔到最後都唔講俾你聽，但個問題係可能時間關係啦，你知。大家食咗飯未啊？講唔到。咁啊，我哋呢度8點幾啊。靠報夢翻嚟，啲幕都未結咧。喂 ，hello。呢排都係星期五啦，因為星期五啊，本身點解大家成日覺得點解好似而家成日星期五開嗰個乜嘢嘅咁樣開個直播定點樣嘅？因為星期五咧，本身我啲小朋友啊，即係我啲小朋友佢會嗰個咩啊，去學游水啊，即係逢星期五學游水堅尼地咁樣噶嘛。咁所以咧，我多數都唔會專登走過去嗰個同佢哋游水咁樣，所以我多數都喺公司，咁啊喺公司附近食埋飯，咁啊跟住咧或者做緊直播，或者做緊其他嘢，跟住聽日咁樣。我食咗咯。開頭我有諗過咧食咩咧，食蛇筋嘅，跟住最後冇咗去食蛇筋，去咗食嗰個另外嗰個咩手撕雞嗰度，食咗手撕雞啊。因為我覺得今日都比較熱啊，即係熱啊，食蛇筋又太近啦，太近啦。見到個紫色遮係啦，咁啊個供應商俾咗貨板嚟啦咁樣，咁啊開我就開唔到啦咁樣，即係點開俾大家睇咧咁樣。咁咧嗰係一個防 UV 嘅遮嚟嘅，好細把遮，食煲仔飯，我又唔係食煲仔飯啊。因為雖然佢而家煲仔飯坤記嗰度就冇咁多人排隊，但係我都冇去嗰度食。去咗坤記隔籬啦，有一間
專係做外賣嘅。咁啊有一個手撕雞，跟住一個鴨腎，跟住一罐汽水咁樣，咁都幾好食噶。嗰間都係連鎖店嚟嘅。但係你問我係叫咩名咧，我又真係暫時唔記得咗係咩名。但係食啲嘢幾好食，我中意食辣啦咁樣。咁啊啲雞咧，雞又辣啦，咁樣手撕雞又辣，鴨腎又係辣，咁啊真係幾好食嘅咁樣，真係幾好食嘅，即係唔差咯，我自己覺得。佢諗唔到食咩，食蛇羹咯，蛇羹差唔多應該又就嚟關門噶啦，應該就嚟關門噶啦。咁啊就嚟4月啊。因為一年咧好犀利嘅，我哋樓上嗰間蛇鋪啊，一年做6個月嘅啫，其他嗰6個月咧就係關門大吉嘅，咁啊淨係做6個月嘅啫，已經夠維生啦咁樣，咁所以咧嗰間食蛇鋪 OK 嘅。見到把紫色啫嘅，係啊紫色。嗱呢個紫色啫有咩特別咧？呢把紫色啫，佢一來好細把啦。二來咧，佢有幾隻顏色嘅，同埋最緊要有一樣嘢係專係即係 for 女士啦，因為佢有嗰個防紫外線啦，同埋嗰個防 UV 咧，可以防到50加，咁啊，所以咧嗰個阿小幫手成日叫我，喂，你一定要講呢一把遮啊咁樣啊，咁樣成啊咁樣，咁啊講緊聲。就揾咗小幫手嘅，咁我哋就攞咗呢一隻嘅防 UV 嘅遮啦咁樣，咁價錢佢貴唔貴咧？佢又唔係好貴喎，講真嘅，即係你問我如果講遮嚟講咧，佢都算價錢都我覺得幾 OK 喎，即係可能佢俾個價錢我哋都比較實惠啲啦咁樣，咁價錢咧幾錢咧？價錢都係一把係35蚊，咁啊有幾隻顏色嘅，有紫色啦，有藍色啦。有米白色啦，有黑色啦，有白色啦咁樣，咁啊 total 有幾隻色嘅，有同埋有粉紅色嘅，咁所以咧你自己中意咩色咧？咁我都會即係會出翻個 post 啊，即係你擺上個專頁度，開唔到嚟睇，開到嚟睇，咁啊開完之後我又要刪啊，咁我又唔想搞，咁啊都應該好大把嘅，應該好大把我覺得。就係咁咯，都幾大把嘅咁樣，咁佢都幾大把，即係又唔算細把咯。咁啊腳骨6條骨，咁啊都硬淨嘅6骨啦，即係6條骨咁樣，咁啊都幾好啊咁樣。咁摸上去咧，佢厚身嘅，即係佢嗰個唔會話乜嘢啦。咁6骨就我覺得就正常啲嘅，即係你話喂，如果太少骨咧，即係好話唔好聽，大風啲都反嘅，咁啊死啦！但係佢個物料係厚嘅，因為佢防 UV 咧，你見到佢裏邊咧個內飾咧係黑色嘅，咁所以咧你就唔使驚話嗰啲咩紫外線啊會透到入去啊定點樣，佢就唔使驚呢一樣嘢咯。咁啊價錢幾錢咧？價錢又真係唔貴，35蚊啫嘛。35蚊一把咯，咁顏色嗰度就等我出個 post， 跟住再俾大家睇下個顏色啦。總之有紫色啦，有黑色啦，有粉紅色啦，有藍色啦咁樣。咁睇你自己中意咩顏色咯。同埋好細把嘅，即係你問我咧，佢把遮咧本身咧就唔大把嘅。即係講真句，你個個都係諗住乜嘢啊？個個都係諗住細細把，你擺落個手袋用都方便啲嘛，即係你會方便啲嘛。咁啊，所以就係咁樣咯。咁啊，我啊真係接得入啲啦，咁樣係嘛。咁啊唔緊要啦，但係睇到個底色啦，底色就係咁樣啦。咁啊，所以可以防到 UV， 同埋咧嗰個雨傘嗰個料咧。比較厚身啲嘅，咁所以你唔使驚喂直射落去防曬啊定點樣，即係開始夏天嚟啦咁樣，咁啊所以都啱晒咧。就算男又好女又好咁樣，男仔你咪可能買黑色咯咁樣，咁啊同埋佢輕身嘅，即係你就算你擺落去個書包度咧，你都唔使驚話好重，咁樣，咁啊所以咧男又好女又好，中意咩顏色嘅都冇所謂嘅。有時舊公司咧，佢一個咁啊幾錢一把咧？一把係35蚊，一把係35蚊。呢個好嘅訓練場所。好，跟住
有時會覺得嗰個際遇唔係咁好，咁又有啲唔開心，但係你又會調翻轉頭諗，同時間相處你好鬼 happy 啊，咁啊，即係21號你由啲人你唔好話我今日去咗邊度咧，我喂 hello，去咗深水埗，我即係第一次食嗰間其實做戲咧文記車仔麵。咁嚟嘅，即係我第一次食嘅，即係第一次食，即係好老實，即係成日都成日去啦，都可以咁講。即係深水埗，咁我要整緊嗰啲文件。另外一個係咁我即係今日去文記啦，文記咁我見到有幾間車仔麵間鋪咁樣。咁啊，平時好多人排隊啊嘛，就唔知點解咧，今日又冇人排隊咯。咁我即係第一日入去食啦咁樣，咁啊都幾咩嘅，即係你唔使 sales 唔使侍應嘅嗌嘅，咁就咁用個手機用 QR code 嗌餸咁樣。咁啊講真喎，即係講車仔麵啊，我唔知啦，即係而家咧食車仔麵咧，原來真係幾貴噶嘛，即係好似我公司樓下嗰間華記，我都覺得唔算平啦車仔麵。咁原來文記都唔平喎，即係好似我食2個餸啫，我食個咩豬腸，跟住再加個豬項。跟住一個油麵咁樣，跟住加支咩蔗汁咁樣，咁你已經去到幾多錢啦？50幾蚊嘅喎，50幾蚊嘅喎。如果我嗌多個餸咧，係70蚊，我冇記錯，好似70蚊一個餸，成16定18蚊一個餸。哇，成70蚊，咁我覺得食車仔麵食70蚊就好，我唔知大家嘅心態，我覺得如果食車仔麵食70蚊咧，我又覺得好似好誇張咁樣70蚊。你話好唔好食啊？我覺得可以嘅，即係可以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又唔係差嘅，即係講真句。咁啊，但係你話如果喂阿 Ken，如果要你排隊，你會唔會排咧？我又真係未必會排隊喎，即係講真，即係我見佢成日我嚟深水埗，成日有時都會，我會喺深水埗做完嘢。咁我就會有時去揾北河街咁樣明哥，或者同埋我自己去做嗰個文件咁樣啦。咁我多數都會喺深水埗食埋飯，跟住我先會去講真，去先翻西營盤。我費事又翻西營盤食啦，係咪先？食來食去又嗰啲。但係你問我喂，車仔麵而家食嘅嘢係咪真係好貴咧？咁樣真係好貴喎，真係好貴喎。即係你話喂，以前我食車仔麵成嚿水。成嚿水你有7、8個餸喎，而家真係冇可能7、8個餸啦。即係你諗下，我嗌3個餸啊，3個餸已經成70幾噶咯，成70幾蚊3個餸喎，3個餸啫喎。即係你嗌2個餸咧，差唔多成50幾蚊。文記係啊，文記啊。但係其實我又唔知佢點分啊，即係我又唔知佢有冇分家啦，定點樣啦咁樣。咁我見到係連住3間鋪嘅。即係頭尾嗰2家咧，應該係同係啦，因為佢個裝修一模一樣。中間嗰間咧係特別唔同啲嘅，即係特別唔同啲嘅。咁你問我話好唔好食？我覺得可以。但係你問我話傾咁，你會唔會排隊啊？我又唔會排隊。咁我叫咩餸啊？我叫咗一個豬紅，同埋一個豬大腸。我唔知大家啦，嗱，即係講真嘅。食車仔麵咧，唔知點解咧，你好中意食嗰啲咩豬大腸啊，定點樣？即係豬大腸、豬紅咁樣。咁佢啲豬紅係好啲嘅，即係唔會話一夾又係散啦咁樣。咁樣咯，嗌2個餸啫嘛，我已經50幾蚊噶啦，50幾蚊噶啦。係啊，車仔麵唔平，係啊，我公司樓下華記都唔平啊。即係咧，阿波成日TVB 嗰個阿波咧咁樣。成日會咩啊？成日賣噶嘛呢間廣告，即係華記呢間車仔麵。其實講真嘅，華記車仔麵咧，我自己食咧，我覺得我嗌3個餸咧，我都覺得唔飽嘅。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其實我係咪一個大食嘅人咧？我同大家講，我唔係一個大食嘅人。即係我就算好似文記食2個餸，我都會OK 嘅。但係我華記嗰度食咧。我真係覺得咧，真係食完真係好似冇乜點食過嘢咁啊！即係講真，即係我好少咯，好少啊，個麵都少啊。咁所以華記我都係食過2次咗緊，因為我公司食嘅人啊多啊，即係可能女士食嘅多。文記好貴，咩3筆館平啲啊，57蚊有3個餸，咁我又冇留意喎。即係我其實
我真係行咁樣，今日咪見咩食咩咯咁樣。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咩咧？我今日唔知點解好多鴨仔團喎，真係講緊內地嘅團喎，內地嗰啲團係即係咩咧？應該係嗰啲咩？點講咧？我自己覺得啦，應該係3、4線嗰啲嚟嘅，3、4線嗰啲旅行團嚟嘅。因為點解咧？全部嘅團友咧，即係咁講嘅團友啦，全部都係好上年紀嗰啲嘅，即係講緊係70歲嗰啲嘅。即係我覺得係65加以上嘅，即係全部都係呢鴨仔團，同埋係上年紀嘅。跟住真係喺度介紹嘅，真係堅係介紹。呢度文記啊，食咩？食車仔麵啊咁樣啊，跟住啊帶佢行去第二度啊，跟住我又見到咧，另外咧有啲小學生咧，即係可能唔知啦，即係可能喺附近深水埗翻學定點樣？啲小學生有個老師帶啲小學生行嗰啲叫咩啊？嗰啲車仔檔啊，係咪小販檔啊？係咪叫類似小販檔啊嗰啲咁樣？咁啊帶佢哋去行啊定點啊？可能即係講真句，你正常而家有冇話好多人行深水埗咧？我覺得以前應該會多啲嘅，而家應該冇咁多嘅。即係你以前你可能深水埗，我自己細個嗰時去深水埗做咩咧？買遊戲機啊，即係買遊戲機嗰度有集中營啦、黃金咁樣，咁啊隔離有高登咁樣，或者你買電腦啊定點樣？但係而家我覺得應該都少咯，即係講真係好貴，行去食劉心記咩蝦子雲吞路，我下次可以試下喎，我都一定叫豬大腸、牛腩、雞翼。咖喱魚蛋、冬菇、花膠我又唔會嗌，佢嗰度有得嗌花膠，因為我知佢嗰隻花膠係咩嘛，即係嗰啲花膠係我哋嗰啲即係我成日同大家講咪藥房買嗰啲花膠嘅嗰啲花膠粒啊，佢係用嗰啲花膠粒嚟㗎嘛，咁所以我又唔會嗌嗰啲咩花膠嗰啲餸咯。但咖喱魚蛋啊都係咯，正常我打譬如我中意食咩豬大腸、咩豬紅。咁啊，呢兩個係鐵蛋或者雞翼尖或者嗰個咩啊？魚蛋啦咁樣咁咯。呢個防曬嘅防 UV 啊，防 UV 50價，價錢幾錢咧？35蚊一把，35蚊一把，價錢貴唔貴啊？應該唔貴啩，應該唔貴啊。等我一陣啊，我唔記得咗寫低先。嗱，總之個顏色咧，你可以到時咧再睇翻嘅，即係我會出個 post。另外跟住呢個係啊，其實即係你唔好諗住深水埗食嘢係咪一定平咧咁樣？咁可能你要去啲比較唔好咁出名嗰啲咯，即係茶記啊定點樣？咁我都有食過嗰啲茶餐廳嘅，即係講真會平過我哋唔係即係西營盤嘅，即係可能都係50零蚊啊咁樣。咁啊又唔會話去到我哋西營盤咁成60蚊以上嘅食嘅午餐啦咁樣。或者有咩顏色咧？係啦，有紫色啦。有藍色啦，有黑色啦，有白色啦，有米白色啦。咁啊，我會咧今晚夜晚咧會出個 post 嘅，即係咧有咩顏色咧咁樣。咁啊，到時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嗰個顏色嗰度咁樣。咁啊，個餡咧就係咁樣啦。咁總之咧可以放心，佢嗰個防 UV 度咧係50加嘅，即係你就算你真係我哋平時買嗰啲防曬嘅，我哋嗰啲都係50加啫嘛。咁所以就算你真係唔記得咗搽防曬嘅，你都唔使驚。好似嗱，我哋買呢隻防 UV 都係50加啫嘛，50加啫嘛。咁所以就係咁咯咁樣。咁如果你真係唔記得搽防曬嘅，因為就嚟夏天啦，好老實。而家幾月啊？而家都3月啦，開始4月都熱㗎啦，開始都熱㗎啦。咁所以就係咯咁樣買定呢啲。同埋最緊要一樣嘢係咩咧？佢好細架嘅，即係你唔使今日好重。佢真係好輕嘅啫，即係你就算擺喺個手袋度都可以放心咁樣用，價錢亦都唔貴嘅，35蚊一把，係啊，有興趣嘅朋友咁啊，你可以問翻我或者有咩顏色啊，有咩顏色都得嘅。嗱，跟住咧另一樣嘢啦咁樣，我唯一真係食嘢覺得平咧喺邊度咧？即係北河街嘅，即係我成日去捐飯嗰度啦，明哥啦咁樣。咁我上次真係喺嗰度食埋啦，食過，我好記得食過咩咧？我都唔係食過飯餐，因為我晏晝唔係好中意食飯，咁我就
多數食麵啊、麵餐啊咁樣，咁啊有食過唔知類似一個特餐咁樣啦，咁樣咁啊可能係沙爹牛麵，跟住一個奄列，跟住一個包，跟住一杯凍飲咁樣。我冇記錯係30零蚊，即係好平啊！即係佢嗰個價錢咧係仲平過我自己喺我自己嘅香港仔嗰度食過早餐仲貴過佢。講真，即係早餐仲貴過佢咁樣，咁所以咧，好似我就覺得哇真係好平喎。咁啊，因為我係捐完飯，跟住我坐低食啦，咁樣坐低食咁，因為佢都好爆咁樣，即係都幾多人食噶嘛。咁啊咁巧有一個位我又未食嘢啊嘛，咁樣咁不如食啦咁樣咁啊。咁我覺得 O K 嘅，即係講得 O K 嘅，即係嗰個價錢啊，同埋對比啊，即係比較即係實惠啲啦咁樣。當然你話喂，即係講真。即係以而家咁嘅經濟，你話食個3餸嘅車仔麵要食成70蚊嘅，咁我又覺得真係太貴啦咁樣，咁啊，即係而家大家都係以慳啲啦咁樣，咁啊70蚊又我自己覺得都貴啦，講真係貴。咁啊，所以就係咁啦。嗱，跟住另外講另一樣嘢啦咁樣，咁啊一路吹水一路醒啦咁樣。嗱，呢個咩？呢個係一個油壺嚟嘅。咁啊，另一個嗰個日用品嘅供應商供過嚟，油壺佢有咩分別咧？佢分別在有一樣嘢咧，你用嘅油量咧可以好方便係點樣咧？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嘴嘅？咁啊，同埋有一個吸管咧，佢係點咧？佢係可以咁樣。咁啊可以噴，即係你好似咧燒嘢食咁樣，一噴，咁啊你用嘅量咧唔使多。當然你話我想落多啲油咁點咧？喂，一路係咁噴，咪有埋噴咯，阿 Ken 咁樣。咁佢可以咁樣嘅，一開咗咧，佢就可以自己倒又得。你或者咧就咁自己噴咧又得。自己噴又得，呢個係咩嚟？玻璃嚟嘅，放心啦，到時我哋都會有個巴紙啊，同埋有個盒啊裝住，咁所以你唔使驚佢嗰樣嘢嘅，即係會唔會爆啊定點啊？咁啊，大家幾開就知嘅咁樣。咁啊咁樣咯，咁啊幾好，顏色但係得呢一隻色嘅嘢，即係你問我係一個類似一個米白色咁樣，米白色嘅嘢啦咁樣。咁啊價錢幾錢咧？呢個係15蚊一個，即係如果你話我煮飯有時食，你買個12蚊店得唔得？我真係唔知嘅。咁你不如買呢啲，呢個幾方便嘅，即係你有時你用嘅油咧唔使多，即係可能有時而家成日啲女士成日講話少油嘛，少油咁樣少油或者唔使油咁樣，咁啊所以用呢啲嘢幾方便啦咁樣，你唔使驚話落多咗油，係咪先？簡單又方便。係啊，即係我唔知大家即係食車仔麵中唔中意我上次深水埗我又食過另一間嘅，即係文記前邊嘅。即係一間，我唔知佢出唔出名啦咁樣，咁我又嗰度又都食過，咁啊，所以我第二次食喺深水埗係食車仔麵咁樣，咁啊深水埗真係都多車仔麵呢啲嘢，多麵鋪啦，即係可以咁講，多麵鋪啦，因為我見到佢嗰度都今日見到有一間叫肥仔記嘅，咁啊我深水埗啊有，其實肥仔記都幾多鋪頭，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香港仔我又見到啦，深水埗又見到啦咁樣，咁啊我哋西營盤亦都有啦，嗰個肥仔記咁樣，咁啊都幾多啊！即係可能即係嗰個食麵嗰度咧，價錢真係比較平啦，好似幾錢啊一碗麵，我冇記錯好似28蚊一碗啫嘛，即係你28蚊一碗麵，魚蛋粉又好，或者雲吞麵又好，咁樣水餃麵又好，咁啊28蚊。以香港嚟講咧，呢個價錢咧已經叫好平啦，即係叫好平下啦。即係香港20零30蚊食嘢，因為麥當勞食個特價餐都要30蚊噶嘛，我冇記錯好似30蚊噶，咁所以低過30蚊咧，有嘢食咧喺香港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好難得噶啦，即係講真。就做咗人生第一次啦。名義冇關嘅表演咧，就唱歌啦。好，跟住呢個一定要講啊！裏邊嘅嘢，我覺得都真係幾好食㗎。雖然佢有一間巴啦，咁但係咧對食物嘅質素都非常之有要求㗎。咁所以咧，即係我今日想介紹。嗱，呢個咧就應該係下個禮拜度。我睇翻先幾錢啊？出邊坐喺度呢度係幾超㗎？嗱，如果咩又費事搞錯嗰個價錢？一定要嚟呢間最醒咧。見到啦。
千祈咪走雞。呢一個韓國嘅士多啤梨乾啊，韓國嘅士多啤梨乾啦咁樣，咁啊，我冇記錯應該係下個禮拜尾咧會到啦，即係嗰個供應商同我講咗，喂，就嚟到啦咁樣，咁啊 Ken 你咪要攞貨？哦，係啊，我要攞貨啊，咁所以咧下個禮拜咧就會到，咁啊收到你又一個係啊，等我一陣啊，有事嘅，哇，咁多嘢，冇嘢喎，聞落去好入味喎，呢個對飛，我都以為。咁咧個士多啤梨咧就幾時到咧？應該係下個禮拜尾啦，咁啊大家可以放心啦咁樣，咁啊未試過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咁啊價錢咧幾錢咧？完全唔貴嘅，都係同翻以前嗰個價錢一模一樣嘅啫，即係一包係我哋買係一包係100 gram 啊，一包係100 gram 咁樣，價錢幾錢咧？就係28蚊一包，咁啊。士多啤梨乾咁樣，咁啊佢呢隻咧比較好，會嗰個士多啤梨味咧會濃郁啲嘅，即係同出邊嗰啲咧，好似咧白雪雪嗰啲咧，食落去咧好似奶素啊定點樣，完全唔同嘅。咁未試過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咁啊呢個係一個韓國嘅士多啤梨乾，價錢幾錢啊？28蚊。咁啊都差唔多係冇翻貨，差唔多係2個幾3個月噶啦，即係2個零月多啦咁樣。咁啊今日即係個供應商話終於到啦，咁啊未試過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係啊。幾錢咧？28蚊一包，28蚊一包。我哋話覺得最濃係1，咁啊最後飲咯。我哋呢樣嘅必成係咪？係，同埋可能我哋嘅名牌只係用其他實去做啦，或者係入入喺入邊，所以咧嗰個感覺就同自己名牌子係有少少會 creamy 少少嘅，同埋呢個係你哋必成啊嘛。好，跟住泡3年，第一個出嘅咩料應該睇到而家，哇，好 creamy 㗎呢個，我嗰晚就係嚟食呢一個啦。我覺得呢個係必須要同大家推介，佢令佢哋滿口都係太子，同埋嗰個醬唔會覺得一劈劈。雖然你覺得好好一劈劈係菇啦喎。呢一個，呢個我哋冇食過。等我一陣啊。玉子咯，唔係魚子係，唔係魚子啊嘛。染色嗰隻孩子嚟嘅。呢個翻咗貨，咁啊俾大家睇下先。呢個最識形象嘅呢個就係嗰啲咩話？唔係雪糕。嗱呢一個。賣晒啦。等我一陣啊，擺喺呢度先。芝麻糊，即係芝麻糊，但係加咗酒嘅芝麻糊。嗱呢個咧終於到咗啦，即係你之前咧呢客咧咪成日問我，喂嗰個燉盅幾時有咧咁樣，咁啊翻咗貨啦，咁啊燉盅就係咁樣，同之前一樣啦，佢又唔會好細個。佢係一個單一嘅燉盅，咁啊非常之簡單又方便。個燉盅就係咁大個啦，即係你預佢差唔多係一人份量咁樣，咁啊完全都唔算細噶啦，即係一個人咁樣，咁啊簡簡單單啦。即係你有時你自己整嘅糖水或者好似今日有個有新人嘅太太啦，即係上嚟我公司跟住買啲嘢咁樣噶嘛，可能就快生咁樣。即係我成日都講你貨你自己嘅，貨你一個人入嘅，買啲電子燉盅咧最簡單又方便，因為點解咧？你就咁撳完又唔使睇火，又唔使成咁樣，咁啊你自己煲魚頭湯又好，煲咩都好，簡單又方便。咁啊一個咁樣嘅，叮當，咁啊仲有一個冚埋嘅。咁啊，亦都係放心啦，佢係英製嚟嘅，即係香港嘅電插蘇啊。咁啊，香港係電插蘇嚟嘅。咁啊，價錢咧，我哋賣幾錢咧？一個
電嘅燉盅，即係你問我煲湯又好，煲糖水又好，簡單又方便。價錢幾錢咧？我哋一個係120蚊一個，120蚊一個，120蚊一個咁啊燉盅咁樣噶嘛。有興趣嘅朋友咁啊可以落單啦咁樣咁啊燉盅。即係如果你屋企真係冇燉盅嘅，我成日同大家講，喂，你屋企一定要有個燉盅。點解咧？即係你唔使話一定幫我買定點樣。因為你有時好方便啊，即係你有時整糖水或者剩，同埋而家香港嘅人口咧開始越嚟越少嘛，即係你唔會話喂越嚟越多生好多個小朋友啊定點樣咧？你可能都係生一個或者兩個，或者你有時返工唔得閒咁樣就咁想整，好似我頭先咁講，你就咁可能煲個湯或者成咁樣咁啊，咁呢啲電燉盅就好幫到手啦。有時你即係整嗰啲桃膠。整桃膠或者牛奶咁樣燉鮮奶咁樣，咁用呢啲就得噶啦，就唔使話咁複雜，唔使咁複雜，即係又整個煲啊定點樣啊，就咁呢啲一插蘇，跟住擺晒落去，跟住校咗時間，咁啊得噶啦。咁啊全部都係輕觸式啦，咁啊同埋佢又唔係話嗰個好似手動啦，仲有好似而家真係好少啊。當然仲會有啦，即係你可能你去日本城度有啲係扭掣咁樣，但係扭掣嗰啲啊比較即係扭得多，可能係嗰個接觸可能不良啊定點樣啦，就會可能會爭啲。咁所以而家多數咧好老實，呢嘢都係用晒電子噶啦，即係用晒電子化咁樣。咁啊呢啲會比較好啲啦，即係講真會比較好啲咯。價錢咧幾錢咧？佢又唔貴嘅電燉盅，即係因為我見日本城話好貴噶嘛，買到超貴嘅。咁所以又唔同啦咁樣。咁啊價錢幾錢咧？咁啊我哋買120蚊一個嘅，120蚊一個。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好，跟住舊時嗰度廣告在先，都有好多啲荒廢好跟住村落啦，或者咧只係得翻一兩個人住嗰啲村落啦。咁啊，其實咧呢啲村嗱呢個如果我哋唔係行山啊，或者有啲人去廢探啊，又或者係我哋零炮之外咧，又好難。嗱一個咩嚟咧？呢個係一個去腳皮啦，即係可以咁講，去腳皮。咁啊就咁套落隻腳度，7日後佢自會甩皮。其實唔係7日後啦，即係你問啦，套完之後咧，大概係第2日、第3日度咧，開始會隻腳咧就會甩皮啦。咁佢會有嗰個去角質嗰樣嘢，咁啊非常之簡單又方便。咁用幾多次咧？一盒係用一次咯，一盒用一次咯。咁啊 total 有咩味咧？有薰衣草味。同埋玫瑰味，咁啊架仔嘢啦，咁啊就咁套落隻腳，跟住咧要幾耐咧嘅時間咁樣，咁啊一路好似當襪咁樣着，咁啊最好啦，套完之後自己加對襪啦，咁樣佢會壓得實啲啦，咁啊會好啲啦。咁啊時間咧大概係幾耐咧？你預佢9個字至1個鐘，9個字至1個鐘，咁啊 OK 嘅。跟住咧就咁掹翻出嚟，掹翻個腳套出嚟，跟住咧直接洗翻咧。咁 OK 嘅，咁佢咧會第2朝同埋第3日度，咁佢開始會係咁甩噶啦，甩皮，咁你唔使理佢啦咁樣，咁啊簡單又方便，咁啊去咗呢去腳質啦，即係如果你隻腳即係可能企得多或者行得多咁樣，咁啊可能即係俾嗰個角質層咧比較厚咧，咁啊用呢啲咧最簡單又方便，咁啊架仔嘅日本嘅，total 都係啦。又好似頭先咁講，有咩味咧？有薰衣草味，同埋一個玫瑰香味。咁啊，一盒幾錢咧？一盒係50蚊一盒啊！一盒係50蚊一盒啊！咁啊，有興趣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好，跟住好啦，嗱呢度咧就見到個土地，係因為之前啲村都有啊，係啊，村口位置一定有呢個土地嘅啦，福德正神啊嘛，福德正神，係啦，咁就唔記得字，我裝支得㗎啦，裝支係問候香喎，係啦，裝住香問候下先，打聲招呼先，希望今日拍攝順利啊！通常咧，聽講話如果啲村咧有啲咩事咧，都係揾土地幫手。冇錯啊，係嘛？就係保護村民㗎嘛。係啊，即係譬如啲咩靈異嘢啊，或者啲咩事啊，都係揾土地。土地冇錯啊。好，跟住呢個，咁啊呢個咩嚟嘅咧？咁樣俾大家睇下先。多謝土地公，多謝晒。
OK，好啊，嚟啦，我哋嚟啦，出發。咁啊，佢點同我講咧？嗱，好似我坐的士嘅時候咧，嗱，呢個係咩嚟？呢個係一個焦頭嘅，呢個地方嚟即係焦頭嗰樣嘢。咁啊，攞嚟整計啦，即係如果你整計要貼服啲咯，即係你如果你每朝起身咁樣，你個頭髮好濃鬆咧，咁啊啱晒嘅。咁呢個專係整頭髮，清新香味啦。咁啊細支啦，即係你就算擺喺手袋，擺喺個袋度，你隨時可以用啦。咁啊可以焦頭啦。咁啊，同埋佢有一個咩咧？佢有個保濕啦，有嗰個保濕修護啦，同埋嗰個防曬成分啦。咁啊，有花香味啦。咁啊，用後更加會亮澤啲咯，即係會靚少少啦啲頭髮咁樣。咁啊，未試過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咁可以整前額啦、頭頂啦，同埋整個尾啦，咁樣會貼服啲。咁啊，本身我哋賣緊係35蚊一支，而家賣幾錢咧？25蚊一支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啦。跟住，先啦，係啊。好，跟住。咁去到個地方咧，係一個人都冇嘅，係。但佢強調一個人都冇啊，因為嗰度已經係荒廢晒。當入到去嗰間其中間屋入嘅時候咧，咁入邊基本上所有嘅嘢都頹廢晒嘅。咁佢咪匿先咯，好過冇瓦遮頭啊嘛。咁一匿咧，匿咗食飯，因為走唔到。佢同我講咩咧？其實咧，好，跟住會停噶嘛。但係當佢落到，即係當個雨落到差唔多，即係天黑晒嘅時候咧，因為嗰度完全冇燈係啦，都行咗啦。咁佢又冇乜都冇，係。咁佢諗住差唔多停嘅時候，咪諗住出去望望啦。一出去嘅時候點不知咧，成個村落咧，都係霧啊，好大霧，佢完全睇唔到方向。啊死啦！點行咧？就算佢點縮都好，咁大霧你基本上都行唔到嘅。係。咁咪點咧？咁咪匿一匿咯，睇下。盡量呢度就係啲霧散，晏少少走。咁啊，我呢啲下突然間佢瞓着咗覺，瞓着咗。好啦，喺瞓嘅時候咧，突然間聽到咧，出邊咧好似有啲人腳步聲行入去，有細仔喺度嗌啊，喺度喊啊，有大喺度講嘢，吱吱浸浸咁樣。咁佢咪行出邊門望一望，一行出去，好多人，係啦，真係好多人，好熱鬧，變咗個市集咁。變咗市集咁啦，雖然嗰夜晚啦，佢見到有燈籠着，乜都有。好，跟住咩咁樣咁啊？好似今日上嚟嘅客戶咁樣，主力主力都係買呢啲咁嘅嘢，即係你可能都係轉天氣或者煲湯，或者就咁買個湯包咁樣。買個湯包都係主力，都係買咩？都係主力，都係買嗰啲咩虎魚靈芝啊，或者可能係雪耳湯包咁樣。咁啊，最近即係主力咧，都係全部都係搞呢啲咁嘅貨啦咁樣。咁而係嗰句啦。即係開始即係轉天氣啦，即係大家又唔係好熱啦呢段時候，要煲湯嘅都係呢段時間啦。即係你過多2個月，可能打個譬如5月，你又未必點樣煲湯，因為實在太熱啦咁樣。5月至8月嗰段時間太熱，你啊煲湯可能少啲，可能煲涼茶反而主力係多啲啦，可能冬瓜水或者清補涼咁樣，咁我嚟清熱氣咁樣，咁啊煲湯可能就會相對會少啲啦。咁啊，但係可能就好多人都係好似啊，即係買俾啲孫啊，或者買俾屋企人啊，我嚟煲湯用嘅，都係類似呢啲，即係可能虎魚靈芝、平貝、鱷魚肉，成日都係呢啲嘅啦。即係煲湯主要咧，我嚟止咳潤肺咧就係呢啲嘢啦。咁啊，價錢咧幾錢咧？我哋買咧淨係買呢一隻啦，買咗好多年嘅啦，買咗差唔多係。我由做嗰時就即係開始由黃竹坑開始做生意嗰時，已經係淨係攞呢一隻嘅泰國嘅鱷魚肉。又係佢業主啦，即係泰國嘅鱷魚肉出邊好多款咩鱷魚肉啊，好點都好，可能有啲啊淨係買一隻手掌又好咁樣。咁啊，有啲朋友問我，喂，你有冇買嗰啲一隻手掌嗰啲？我真係冇買嘅，即係一來佢嗰啲價錢唔平啦，即係你可能講緊都係一斤都差唔多係講緊成5-6嚿水多。二來就即係一隻手掌就可能就恐怖啲啦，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比較恐怖啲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咁我哋主力咧都係賣呢啲啦，即係2兩裝嘅一包，2兩裝一包，我哋自己賣緊幾錢咧？相對地，我哋覺得我自己個賣嘅價錢都唔算貴，即係可能佢年頭都加咗一次少少嘅價錢啦咁樣。咁但係我哋都係 keep 住啦，即係你好似加少少咁樣又唔湯唔水嗰個價錢嗰度，咁我哋都係 keep 住賣70蚊啦，70蚊2兩咯。你見到出邊大部分可能都係賣緊75蚊或者80蚊咁樣2兩咁樣，大部分都係賣呢個價啦，70蚊相對比較少。咁所以又係嗰句啦，有興趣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啊呢個係泰國嘅正宗嘅鱷魚肉，幾錢啊
兩80。喂，hello 葉小姐，喂，hello 葉小姐。好，跟住嗱，花生糖咁啊！而家好老實啦，即係呢啲咁嘅花生糖咧，喺香港嚟講咧，已經真係比較真係越來越少啦。即係香港生產嘅花生糖真係越來越少，可能真係個人工嗰個問題啦。即係好似我今日同啲老細，可能同啲澳門嘅老細傾偈咁樣，點解澳門嘅生存嘅能力會比香港強咧？就唔係比如話大家嘅生意話佢特別多咗定點樣，而係嗰個人工嗰樣嘢啦，即係個人工係平好多啦。因為澳門係可以請勞工啊嘛，即係可能大家都知啦。咁樣而請個勞工個價錢咧，係即係等於香港請一個澳門差唔多請2個多噶啦。即係你可能澳門請一個員工都係講緊係7000幾8000蚊，8000蚊到啦，8000蚊葡紙咁樣。咁你請2個都係16,000蚊，咁好老實。好似我哋香港計西營盤，你請個男仔可能係搬貨送貨咁樣，講緊嘅人工都要16,000-17,000蚊啦，16,000蚊仲要雙糧花紅咁樣。咁所以點解話澳門嗰度嗰個相對嗰個成本可以，就算你生意冇咁好，或者真係回落咗咁樣，但係嗰個鋪租同埋嗰個人工真係爭好遠啦，淨係好似我頭先講嗰個人工咁樣，你2個人先係16000，你4個人先係3萬幾。如果香港講4個人，差唔多講緊係差唔多係成700萬蚊，咁啊真係嗰個成本係重好多啦咁樣。咁所以都大家各有各辛苦啦咁樣。咁所以好似呢啲香港嘅花生糖已經真係越來越少，因為冇計啊，即係你個人工嘅問題啊，咁啊同埋即係越來越少人做啦，即係可能即係好老實又係嗰句。你而家後生，好少人會入呢一行噶嘛，即係好似我哋做海味嘅行業，即係大家如果有買即係去鋪頭、地鋪或者商場咁樣，咁你見嘅都好少後生會做海味呢一個行業啦，即係你好少見到20零歲會做呢行，而家真係好少，即係又係嗰個即係冇乜人願意入行。咁所以都呢個行業都係屎捱啊咁樣。咁啊好似呢啲花生糖咁樣，我哋賣1包係幾多咯？我哋賣1包係半磅裝嘅，1包係半磅裝。我哋賣幾錢咧？我哋賣緊係25蚊半磅，25蚊半磅咯。咁啊，所以個期去到幾時啊？去到26年噶啦，放心啦，去到26年。咁啊，未試過嘅朋友咁去試下啦，花生糖。咁啊，食啊幾好食嘅，講真，即係你同兒時食嗰樣嘢差唔多，但係有一樣嘢我最中意就係一落去係獨立包裝咯，獨立包裝，因為我永遠都覺得係獨立包裝係好緊要啊嘛，即係你唔獨立包裝，你開咗出嚟你食唔晒，咁點咧咁樣，咁你又要你轉頭都會淋噶啦咁樣，咁但係呢啲又唔同啦，呢啲唔同啦，咁所以就係咁啦，未試過嘅朋友咁可以試下。花生糖幾錢啊？25蚊半磅。好，跟住。呢隻貓就好乖添喎，貓同你傾偈添喎，歡迎你嚟喎。喂，我仲見到啲嘢啊，我望先喺右手邊，頭先一行入嚟見，咦有個神像嘅，有可能都係村民供奉喺度係咪？關帝像，之前你又冇見過呢個，都係最近呢幾年我見嘅，係咪啊？好啦，我哋要翻去睇下啦，當時啦。感受翻當時發生嘅事。頭先講完事入嚟之後啊，開始講啦，好啊。嗱，有啲批格係真係深啲啊。好，小心啊，唔好踩到水。好，我哋入去啲屋望下先。哇，終於嚟到，聞名不如見面。嗰時黑殼入晒水嗱，呢一個算好啲。嗱，一個咩嚟咧？呢個係個北芪。咁我哋賣咧，好老實，我哋賣嚟賣去都係賣黑芪嘅啫，賣黑芪嘅啫。即係我哋賣黑芪。你見到出邊咧，如果係咁嘅款咧，都係黑芪嚟噶。但係我見即係好老實，有啲鋪頭都唔會話佢自己黑芪嘅。
因為黑期個價錢咧相對地會平好多啊嘛，會平好多。咁好多都話自己黃期買嘅價錢大概係灣即係300幾蚊一斤。我哋賣緊咧講緊黑期咧一斤都係120蚊啊，120蚊一斤。咁所以大家真係要留意翻嗰個價錢啊，同埋嗰個款式啊。即係你唔好以為佢個樣，佢話係黃期就黃期啦咁樣，咁啊死㗎啦！價錢係相差唔係講緊1倍係2倍多咁樣。咁所以大家你自己要留意下。嗱，我哋呢個直接賣黑期嘅啫，我哋賣幾錢咧？半斤咧就係60蚊嘅，半斤係60蚊。咁啊有興趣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你問我粗用咧，我就覺得 OK 㗎啦咁樣。唔使話一定要用黃期。即係佢接近住，我印象好似係呢都已經呢一間嚟嘅。OK，有朋友咧就突然間跪低咗喎，踎低咗喎。哦，咁我走埋去啦，嚇佢啦。喂，點啊？你咩事啊？佢話咧唔得，我行唔到啊！而家我行唔到咩事啊？後尾我 friend 行翻過嚟同我講：喂，好似唔係好舒服喎。啊，我話唔係喎，你係咪真係扮嘢先？因為好多你咪扮嘢唔行啦。佢話唔係啊，我真係㗎，頭先我膊頭俾人打到好多。花生糖收到你。點啊？真係佢話。咁啊，美方嗰度可能下個禮拜啦，幫你寄嗰個郵局啦咁樣，因為點解咧？又係嗰句啦，郵局嗰度咧幾時要寄咧咁樣，咁啊寄埋呢個月嘅啫，即係暫定係知道係呢個月啦咁樣。因為點解咧？佢會唔會跟住加價咧？我都唔知啊嘛。即係佢，因為而家個郵局個價錢實在太平啦，即係你講緊係20 kg 都係10蚊咁樣，咁啊又係嗰句啦，即係睇下佢會唔會加價定點樣啦，或者定係會繼續做落去啦，因為佢都做咗成半年多，可能佢覺得個差唔多啦，做夠啦嗰個時間，咁啊佢唔做咁樣都唔出奇嘅咁樣，咁啊所以真係要睇下郵局仲做唔做個優惠啊。當然如果佢做嘅，大家如果你買嘅貨當然會平啲啦，即係大家譬如你就咁買個燉裝又好，或者嗰個智能嗰個養生壺又好咁樣，咁我嗰啲嗰個 size 比較大啲啊，即係如果你寄順豐可能個價錢都會貴少少啊，咁你如果寄郵局啊冇所謂啦，咁啊你可能 pack 得仲好啲添啦，但係嗰啲咁啊包紙啊定點啊，咁都唔使驚話喂，驚佢收嗰個體積啊，體積始終一定係貴嘅，即係順豐。好，跟住咁啊有呢一個，咁啊大家知啦，即係呢一隻比較平啲嘅，呢隻比較平啲嘅12隻，咁啊一個上月嘅智利鮑魚，咁啊一個清湯咯，咁啊又係嗰句。上月嘅智利包咧，全部個固重咧都係213 gram 嘅，全部都係213 gram。咁啊，即係整重啊，即係淨係個鮑魚個重量咧係213 gram。咁個 deadline 去到幾時？去到27年啦，咁啊有排啦。而家先25年啫嘛，而家先係25年啦，即係差唔多有成2年時間啦。咁啊12隻咧係價錢咧係最抵玩嘅，而個質素咧比較我覺得咧會比較好再好啲啦。即係我公司咧，如果講嘅質素咧最好咧。一來台灣，二來就係呢隻上月嘅智利㗎啦，咁樣未試過朋友咁可以試下12隻，價錢係相對地平咯，即係價錢幾錢咯？我哋賣緊係125蚊一罐，125蚊一罐，又係嗰句你唔知你自己想食咩嘅，咁啊食呢啲咧簡單又方便。真係企咗喺度喎，哇好大個喎，好大個喎，唔會講笑喎，一講係真係。喺呢個位喎，師傅，你見到係邊個位㗎？嗱，我見喺度門度嘅，當時佢企喺度門度嘅。嗱，今日咧有位太太係非常之好咯，即係我成日見佢啊，成日見到佢，因為點解佢都係次咧都會嚟我公司嗰度買嘅，即係嚟我公司嗰度買，咁啊買咩咧？就買呢隻4寶飯。咁佢每一次就唔係買1樽2樽咁樣，咁啊佢又會幫埋其他嘅朋友啦，或者屋企人啦咁樣親朋好友啦，咁樣一次買，每次都買6至8樽嘅，買6至8樽。咁啊佢亦都唔係食到第一次啦，即係佢差唔多佢幫我買咗成差唔多3次。咁啊，如果你買6至8樽，咁正常你如果你自己一個人食或者2個人食都食到一段時間啦，因為1樽差唔多食到成2個月多，成2個月咁樣。咁啊，有嗰句
個質素咧唔使懷疑嘅，同埋個供應商會話：哇，阿 Ken 你會唔會不停咁樣轉嗰個供應商？我哋唔會嘅，都係同一個供應商。所以咧，你嗰個質素咧可以有嗰個品質嗰個保證，就唔使驚話喂會溝咗其他嘢啊，古靈精怪嘅嘢冇嘅。即係就算我成日同大家講，即係個個男士又好，女士又好，你即係你過咗嗰個年齡，即係可能年齡殘咁樣，年紀大或者你好即係越來越多嗰個問題，即係身體嗰度可能有三高或者有肥啊定點樣啊，或者脂肪太多啊咁樣。我成日叫大家喂，你不如得閒食下呢啲啦，就唔使食得太多啊。我成日同大家講唔使食太多，你每一次食一斤就得㗎啦。即係你朝頭早起身食一斤咁就 OK 嘅，簡單又方便。即係你當一個保健產品咁樣食，即係等於你買嗰啲膠囊食係一模一樣嘅啫。只不過我哋一日咧係食一次啊，就佢寫法咧就叫早晚一次，但我叫全部客咧係朝頭早食，即係你刷完牙洗完面，空肚就咁一匙羹仔咁啊擺落口度，跟住飲啖水咁 OK 嘅，空肚食係最好嘅，吸收力係最強㗎啦。咁啊，所以又係嗰句未試過嘅朋友，而你有好似我頭先講嗰啲問題所在嘅，咁你可以試下啦。咁一樽大概係食到差唔多係2個月度，又係嗰句啦。即係你食完之後，你唔好問我喂1個禮拜2個禮拜，跟住好似冇乜反應嘅。每食一樣嘢，你就算食重組又好，食燕窩又好，你都要有個療程啊。療程大概個時間係大概幾耐？大概都係1個月度啦，1個月度啊。咁所以咧，1個月後即係你自己 mark 低佢咯咁樣。我1號食，咁你下個月4號你再度翻你自己個度數，咁你又知道個度數咧會點樣咯？即係你係就咁講啊，冇意思啊咁樣。咁所以就係咁啦咁樣。咁我哋賣嘅一樽係幾錢咧？我哋賣緊係一樽係150蚊一樽啊。150蚊樽啊，咁啊完全唔貴嘅咁樣，咁啊又係嗰句唔會話溝埋啲古靈精怪嘅嘢嘅，即係好多朋友買呢啲嘅粉咧，好驚一樣嘢就係咩？我都唔知係嗰樣嘢係咪嗰樣物料嚟嘅，即係可能你話田七係咪真係田七啊？定係溝咗其他嘢？放心啦，我哋唔係第一日賣嘅，即係我哋賣呢個粉咧都賣咗好耐，我估差唔多係3年都有，咁啊都係 keep 住同一個供應商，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嗰樣嘢，唔使驚話喂個品質會突然間唔同咗啊定點樣？咁啊價錢幾錢咧？一樽係幾重咧？一樽係120 gram 度啊，120 gram 度，120 gram 度。咁啊未試過朋友咁去試下，價錢幾錢咧？我哋賣緊係150蚊一樽，150蚊一樽。好，大家晒啊！可能佢想喊你。係啊，佢知道叫翻嚟啦。係啊，揾電話。後尾點啊？後尾第二日翻嚟先揾電話。第二日你翻嚟，係翻嚟。咁結果係佢就喺門口度咯，真係喺門口度啊！真係。哦。即係揾翻電話真係啦。係啊。嗱，跟住啊，翻嚟揾翻。咁我哋同佢。琴日翻咗貨啦。咁啊，好啊，真係未包好啊。濕嘅魷魚啦咁樣噶嘛，一包係幾多咧？一包係150 gram， 一包係150 gram。我哋賣嘅價錢係幾錢咧？36蚊一包。咁啊，我應該會下個禮拜先包啦，咁樣噶嘛，因為一次過包晒啦。咁啊，如果你中意食濕嘅魷魚咧，咁啊，咋諗啊？因為我唔係成日包呢啲嘅，因為自從小幫手唔喺度啦，我成日好少包呢啲，我覺得包呢啲嘢好煩啊嘛。咁所以就係咁啊。所以就係咁啦。有興趣嘅朋友咁樣試下濕魷魚，辣唔辣咧？一定辣噶啦，即係好老實。但係食呢啲魷魚你唔辣又唔好食啦咁樣。咁啊，價錢幾錢咧？一包係36蚊一包，36蚊一包。未試過朋友咁可以試下。將市祠堂喺度，其實呢個祠堂之前都有翻嚟呢度咧，每年都過嚟翻新嘅，係咪？嗰個祠堂喺出面對面以前呢度黐住得好靚，食得好靚。但而家好似就冇，係啦。即係睇到啲古色古香味道咯，以前啲人嘅村落係點樣，傳開點樣㗎，睇到咯。呢有新元制嘅。好，跟住。係啊，新裝嘅呢個係。其實即係話俾你聽，有人喺度繼續喺度住啊、翻新啊都有。佢3個月測試一次，佢哋即係呢度有電。咁所以其實嗰陣時嗰個的士話。唔好寄郵局寄順豐可以啊？請問日本嘅堅魚粉啊，放湯用嘅有冇啊？嗰個真係冇喎，即係嗰個堅魚粉啊嘛，日本嗰個啊嘛，冇喎真係。係啊，如果你翻工啊，寄郵局唔啱你，寄順豐係穩陣啲嘅。好詭異，濕油啊！
收到你。等我陣係唔好意思啊。好，跟住呢個，呢個咩嚟嘅咧？呢一個係一個公魚缸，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個公魚缸？咁啊，非常之簡單方便，咁啊，價錢幾錢咧？一包4兩裝，4兩就咁多啦。我哋就咁蒸水，即係你就咁蒸嚟食，跟住咧就咁加豉油咁就得噶啦。價錢幾錢咧？我哋賣緊35蚊一包，35蚊一包。係啊，都隔離咯，好明顯係啦，係啊，處個灶頭啊嘛，呢個白日柴咯，係咯，呢個廚房嚟㗎呢個，所以就做好完整咯，呢個喺度。啊，隔離屋就係住㗎，呢個就係住㗎，呢個係住喺度，呢個喺度住㗎啦，好明顯。呢個就係大門。咁我老實即係你問我喂，如果你做湯底，我公司有咩？我只係得一種嘅啫，得一種就係大地魚粉嘅啫，即係得一種大地魚粉。咁啊，所以咧有興趣嘅朋友咁可以試下，一包好大包噶啦。咁啊，幾多包？幾重咧？一包係200 gram 啊，一包係200 gram，200 gram 都唔輕啊，4兩幾噶啦，4兩係150蚊。咁所以差唔多係5兩幾嘅，5兩幾都係啊。咁大包咯，咁啊要擺翻個雪櫃嘅，咁我哋嚟點用咧？我哋就咁整湯底嘅，整湯底，即係你當雞粉咁樣，只不過係一個大地魚咯，大地魚整咗份啦。咁啊本身有一條條嘅，一條條嗰啲有冇咧？我哋公司都有嘅，只不過可能有啲朋友覺得麻煩啦，要自己舂啦咁樣。咁啊粉咧就會簡單啲啦。咁啊又嗰句啦，未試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價錢幾錢咧？一包係40蚊，一包係40蚊。呢度係好多特別嘅蜻蜓啊、蝴蝶啊，係啊，嗰啲品種喎，好多種啊，香港特有㗎，呢個係咯，係啊，其實呢度咁多呢啲獨特嘅生物喎，同埋以前咧，我記得咧，呢度好多花海嘅，係啊，逢親假咧，好多人喺呢度咧就影相㗎，好靚嘅呢度，OK，所以大家真係嚟呢度。大地魚粉好香好正，包雲吞流係啊。你可以包雲吞或者即係整，好似我頭先我講話，你整烏冬，我可能屋企都好少話煮河粉啊定點樣，即係烏冬咧，相對地會比較大路啲，即係你可能就咁做個湯底，即係你平時可能你用雞粉多，咁啊可能大家雞粉又驚用得多啊味精啊定點樣，咁你可以用大地魚咯，但係記住啦，即係收到貨嘅朋友，你要擺翻個雪櫃啦，因為我哋本身呢啲咧真係要雪嘅，你唔雪咧真係會壞嘅，咁所以就係咁咯。咁啊，使一擺冰箱佢又唔使擺冰箱，就咁擺下架得噶啦，咁所以就非常之簡單又方便，未試過朋友咁可以試下。好，跟住啊呢個咩嚟咧？呢個一個紅蘿蔔乾，咁啊仲有幾多包？仲有唔知剩翻1兩包。咁啊又係嗰句未試過嘅朋友咁可以試下，幾錢咧？咁啊紅蘿蔔乾我冇記錯好似係25蚊一包，25蚊一包，有興趣朋友咁可以試下啦，咁樣25蚊一包。今日咧講嘅嘢咧就係講咁多啦，有燉盅啦，咁啊翻咗貨喺公司㗎啦已經，咁啊價錢幾錢一個咧？一個係120蚊，咁啊一人嘅份量，2人份量啦，咁啊所以簡單又方便，記住啦呢一個。防 UV 嘅50加嘅啫，咁啊一把係幾錢咧？一把係35蚊一把。咁啊晏啲咧，我會再出埋個 post 咧，話俾大家聽裏邊有咩顏色嘅，即係有紫色啦，有藍色啦，有米白色啦，有黑色啦咁樣。咁啊有幾隻色嘅咁樣。咁啊到時俾大家自己睇相嗰度自己揀啦。總之個價錢幾錢咧？35蚊嘅，同埋咧佢係6個骨啦，咁啊所以你唔使驚話好容易反啊定點咩，同埋係好輕身嘅，咁啊同埋佢個料咧比較重啲，因為點解佢可以防到嗰個紫外線性咧？佢個底咧都係用翻黑色底啦，冇咁容易透光咯。咁啊同埋咧佢比較厚身啲，咁啊大家可以放心嗰樣嘢。價錢幾錢咧？一把係35蚊咯，咁啊所以就係咁啦。咁啊未試過嘅朋友咁啊就係夏天啦咁樣，咁啊真係有咁嘅需要咧，咁你可以試啦咁樣。好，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咩咧？等我一陣啊。好似我行落嚟就係咁行到呢個踩地紅乾收到紅蘿蔔啊，係啊。原來呢度有一個山墳。
以前咧，我又行落嚟寫就唔好意思，即係嗰時有冇睇到佢噶？係就係呢度，就係啊，因為你睇唔到嘛。而家就喺度啦，清晰咗好多啦。以前係啲草啊遮晒，完全係。係啊係。咁行落嚟好啦小心啲啊。跟住就係嗰個啊，係啦，講埋呢一個。有啦，咁啊有個噴嘴，同埋咧就咁開，可以就咁開，可以自己再加油，非常之簡單又方便。咁啊一個玻璃樽嚟嘅，咁啊簡單，你唔使驚話喂入油，即係一定要用玻璃樽，唔好用膠樽。成日講，因為膠樽會食咗個陣味嘅，咁啊所以就好怪咁樣。咁啊價錢幾錢咧？咁樣一樽係15蚊一樽，咁啊好攞嚟俾你噴嘅。可以噴嘅，即係你喺度就咁噴咧，你自己落嘅油咧，相對地會少啲，即係好得意，好盞鬼。咁啊，所以就係咁。啊，未試過朋友咁去試下啦，咁樣。咁啊，今日講嘅嘢就係差唔多啦，咁樣。咁啊，因為都差唔多咯，翻屋企嗰度。咁啊，有時間再講啦，嗰個直播咁樣，古靈精怪嘅嘢。白色係咪嗰個煲嚟？呢個係一個燉盅嚟嘅。咁啊，所以咧係一個燉盅，咁啊英製嘅，即係英式嘅插頭嚟嘅。咁啊個燉盅就係咁大個。你問我係咪好細個咧？我又覺得佢唔算好細個。即係如果你講緊係一二人嗰份量嗰個燉盅咧，我覺得呢個差唔多。咁啊，你自己攞嚟燉糖水又好，煲湯又好，魚頭湯又好，咩都得噶，簡單又方便咁啊，咁樣就搞掂晒。係咁啊一個。咁啊條線都唔係好短嘅，咁啊同埋佢都係香港插頭嚟嘅，咁啊放心啦咁樣。咁啊價錢幾錢咧？就一個係120蚊一個。咁啊好老實啦，我自己去過日本城嗰度睇啦咁樣。其實日本城如果買呢啲電燉盅咧，差唔多成2嚿水多。其實都日本城，我覺得賣呢啲咁嘅電器，相對地已經係叫平啲嘅，即係唔可以叫貴嘅，平啲嘅啦。即係你如果你講係吉之島定點樣，價錢更加貴啦咁樣。咁所以我哋賣嘅價錢120蚊一個都幾性價比好高嘅，咁可以咁講啦咁樣。咁啊，到時大家你睇到嗰個另外，我哋有一個訂咗個咩養生壺嗰度，到時你都會知道嗰樣嘢又係好平啦，即係你都係81蚊咋嗰個養生壺咁樣。咁啊，到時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啊，個貨已經翻緊嚟嘅，咁睇下幾時搞掂晒。咁啊，到時再俾大家睇下嗰個直播係如何啦，如何嘅樣子啦咁樣。咁你今日所講嘅嘢就係講咁多啦。咁啊，下次咧咁啊再吹過啦，咁樣係咁先，拜拜。